Hello，歡迎嚟到下位 Girl Boss，我係 BB。今次我哋請到兩位 Girl Boss 嚟到，分別係 Kiana。Hello，我係控水治療師，治愈你嘅游泳恐懼。藍藍。Hello，我係藍藍，我係 Sense Eva 香精品牌嘅創辦人。好，兩位 Girl Boss，咁你哋日常喺創業路上啦，應該都會遇到好多唔同類型嘅西客，可唔可以分享俾我哋聽有啲咩啊？我就係有時候會俾人哋跟蹤啦，因為我嘅時間表都擺喺個網上面咧，就有時候你會見到一啲奇奇怪怪嘅，一直都望咗。最奇怪係點樣奇怪法啊？好彩嘅就係通常都喺側邊望咗，或者我以前開鋪頭嘅時候都會有人特登嚟門口度就係望住我，好奇怪。但係佢冇對你，即係冇影相啊，或者真係摸手摸腳，冇 physical touch 嘅。冇嘅，佢呢個係好彩，我早就發現咗咁樣咯。咁有冇特登揾人嚟保護你或者接你收工咁樣啊？要冇嘅，但係甩到身嘅 OK。咁娘娘有冇啲咩西客嘅經驗啊？我試過，因為擺市集嘅時候咧，大家唔知咩叫費洛蒙呢一樣嘢，咁見到費洛蒙呢三隻字咧，就有個 stereotype，覺得係一啲催情成分。咁離遠咧，當我遞嗰個試香紙嘅時候咧，佢已經對住我反白眼，用一個好鄙視嘅眼神咁樣望住我，跟住就行開咗。咁你點樣應對啊？咁我就當冇嘢啦，咁我都要繼續做生意。咁但係隔咗1-2分鐘咧，佢翻轉頭，跟住指住我嚟鬧，就係點解你啲靚妹買埋啲催情嘢啊喺呢度咁樣。咁但係作為一個專業嘅調香師，我係同佢解釋翻到底呢樣嘢係咩，跟住佢都好似駁我唔到，或者係佢都消化緊我講嘅嘢，跟住就粒聲唔出就行開咗咯。即係佢當你係，你有冇問佢？你係咪當我偉哥咁樣？佢自己有講嘅，佢就係話，你呢啲咪催情咯，咪就係吸引異性嗰啲鹹濕嘢咯，咁樣。咁但係 technically 嚟講，呢樣嘢唔係咁樣用嘅，但係大家會有一個誤解同埋教育問題咯，我覺得係。應該都有好多人以為，費洛蒙其實就係一啲催情嘅成分，咁會唔會有好多奇怪或者即係大家都會認為係變態或者係啲乜嘢特登就係上嚟話，我要就係專揾呢一樣嘢，我就係諗住可能我會唔會吸引到我心目中個異性咁樣呢啲奇怪嘅客人咧？有嘅，因為費洛蒙呢個物質咧本身就係吸引異性的，而且確咧係有啲男客人會特登行埋嚟就，咁我噴完可唔可以吸引到你㗎咁樣？跟住我係會話。佢可以吸引異性，但係你吸引唔到我。直接，但係因為大家專業㗎嘛，我冇理由用一啲好 flirt 嘅説話去令到佢埋單，即係呢個唔係我想做嘅初衷。咁我咁樣講完之後，咁佢又真係買過，咁我就即係冇影響到你嘅生意啊。但係就算佢真係唔買都好，起碼我盡咗我嘅義務去解釋呢樣嘢係咩咯。咁啱啱提到啦，有好多呢啲 stereotype 嘅客人啦，咁究竟有冇啲回頭客或者覺得我好欣賞你嘅客人，有啲好嘅客人咧？其實我好幸運地好多都係好好嘅客人，因為甚至我係用費洛蒙香水咧去幫過一個抑鬱症嘅客人，因為已經做到嘅呢樣。費洛蒙呢樣嘢咧，本身就係令到你大腦會釋放一個多巴胺，幫你降低焦慮，同埋令你個人 calm 啲嘅。咁所以當佢提升咗正面情緒嘅時候咧，就令到我嘅客人冇再有嗰種好偏激嘅自殺傾向。咁所以，但係其實我本身一開始賣俾佢嘅時候，我唔知佢有呢方面嘅情況啦，都係佢用完1支2支，特登再出嚟話俾我聽。所以我仲好記得嗰陣時係我啱啱創業第1年大 pop up 嘅時候，佢係親身走埋嚟同我講，跟住我喺佢面前喊咯。我係好值得喊啊！我覺得我係冇諗過我自己嘅嘢可以有咁大嘅意義去幫到一個人咯。跟住呢個就成為咗我繼續努力嘅動力咯。每次可能in case 真係好唔開心或者好大壓力，我諗翻起呢一個例子，我都會覺得呢個就係我繼續努力嘅意義咯。佢而家仲有冇繼續幫你？有，即係已經成為一個長期嘅主顧啦。冇錯，由一開始創業到而家，其實佢 keep 住有一路回購咯。咁一開始嘅時候，你有冇諗過？其實原來你可以咁樣幫到人噶喎，做一個調香師，
有冇咁樣諗過？其實一開始真係坦白講冇，我係一開始因為我好中意香味，所以我先創業。但係我都係因為佢係好初期咧，可能係頭一年發生嘅事，所以佢就變咗係一路以嚟嘅動力咯，令到我會繼續堅持繼續堅持。係啊，咁當我知道哦，原來呢樣嘢真係除咗幫到我自己之餘，都有幫到人，仲要係唔止一個，仲要係 keep 住有好多嘅 feedback 話俾我聽，呢樣嘢確確實實幫到佢哋，令到我繼續堅持落去，繼續幫更多人咯。咁除咗呢一個例子咧，仲有冇啲咩特別嘅例子？你覺得除咗 depression 之外，我都有幫助到佢哋去做佢哋想做嘅嘢，或者幫助到佢哋嘅心情啊咁樣噶。其實香味就可以拉到去香味治療咁樣嘅。譬如話，我有啲失眠或者焦慮嘅客人咧，佢夜晚瞓唔着，佢就會將香水咧噴喺枕頭嘅角落頭，或者噴喺睡衣，咁令到佢夜晚咧可以舒緩嗰個焦慮同埋壓力，咁令佢瞓得好啲咯。咁呢個都係其中一方面嘅香味治療，可以幫到佢哋咯。我諗你當初創業都冇諗過自己做調香師或者創業呢一個職業嘅時候係可以做到幫到人呢個效果係嘛？當初應該都係純粹為咗我呢個興趣想喺呢方面再發展落去，但係發現原來最後係可以幫到咁多人嘅喎。係，冇錯。明白。咁接下嚟有冇啲咩好令到你好深刻印象呢啲好好嘅客人嘅例子啊？我嘅客人就係佢哋學完游水之後，有一個最深刻嘅客人就係佢哋學完游水咧，佢就瞞住佢男朋友進行咗呢個水底求婚。咁瞞住男朋友，但係即係嗰個係女性嚟求婚嘅。瞞住係佢過嚟報名嘅時候咧，就同我講話佢哋係課潛水嘅，但係咧就同我講話千祈唔好喺學游水嘅過程入邊同佢女朋友唔係同佢男朋友講呢一件事，因為佢哋咧就偷偷地可能 book 個機票，然後去咗一個地方去潛水啦，然後佢就喺水底度求婚。佢哋係雙方都有向大家求婚，係一對好甜蜜嘅情侶，係。即係佢哋本身大家都 plan 咗，但係男仔同女仔各自都唔知佢哋係諗住求婚嘅，因為女仔係知嘅。男仔求婚先，跟住再到女仔，然後個女仔游水親呢啲，男仔本身識游啊，咁所以可能係叫佢男朋友陪佢自己學游水，但係佢就冇 plan，就冇話到俾佢男朋友知，原來佢就係偷偷地諗住學完之後就係想同你求婚啊咁樣。好正啊！咁係佢哋日常上堂嘅時候，有冇唔覺意講漏咗口咁樣？唔會啊，我好警惕嘅。咁但係日常啦，咁佢哋學嘅時候，你啱話女仔可能係會驚啲，反而男仔係識啲嘅喎。咁佢哋會唔會有分歧啊？學嗰陣或者進度上面因為有唔同啊嘛。唔會啊，我仲會教佢哋點樣可以自己練習嘅時候教大家咁樣咯。好好啊，即係可以遇呢個恐懼水，但係然後克服佢嘅時候，又可以做咗一個拍拖嘅。係啊，拍拖嘅活動，係。聽你哋講完客人嘅 impression 啦，咁有冇話行內有冇啲咩可以話俾我哋聽啊？有啲咩黑幕啊咁樣啦？我覺得對於所有教學嘅嘢嚟講，拖進度都係一個好普遍嘅問題啦。同埋加上學游水係一個會學完嘅嘢，即係佢唔似你唔似細路，你要繼續上去繼續追速度去比賽。你大人學完就學完啦，學完你就去潛水啦，仲喺我嗰度繼續游。學幾堂學識咗就唔使再嚟嘅啦。係啦，咁有好多教練會特登去拖進度，我啲學生都會問：你點樣可以做到唔慳住咁樣教？我會覺得你需要俾個學生感受到你係有熱誠去教佢，你毫不保留地教佢嘅時候，反而你個口碑會更加好。咁你咪好似啱咁講啦，咁你咪都會遇到好多啲學生其實都唔驚水啦，咁我咪已經自然我未必會再過嚟上堂咯。咁你啲學生可能真係我3-4堂就完，因為你毫不保留咁樣去教佢啊嘛。佢哋都會喺可能頭幾堂學晒蛙式同自由式嘅動作嘅，咁同埋我冇用到浮板去教啊，咁所以其實佢哋可以好快做到，加埋我係
佢針對驚水啊嘛，咁所以佢哋好快頭幾堂入邊已經可以冇咗呢個驚嘅感覺啦。佢哋就去學動作啦，然後又就譬如當我私人10堂嘅話，佢哋真係可以由0去到出海遊噶嘛，因為我係毫不保留地海遊添啊。因為如果你出去好多都係叫你用浮板，你會見到。即係譬如你哋都廿幾歲咁樣，你唔會再想穿住個手袖，然後揸住浮板都正常嘅，但係穿手袖真係有唔係太靚咯，係啦。咁你要諗下，你呢一個年紀嘅大人究竟想點樣學游水，仲想唔想揸住塊浮板，或者係其實點解要用浮板咧？本身小朋友要用浮板係可能個腹肌比較弱啊，咁你需要一啲輔助物去幫助佢哋。但係大人我哋都發展好完成，好完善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唔使用呢個係更加快咁樣咯。咁你有冇話啊？咁楠楠啦，有冇話啊？喺你行內調香師其實都間唔時有聽到啦，但係而且費洛蒙其實而家都越嚟越多人講啦，但係好多時候我都係會見到有好多你啱提及到嘅就係、一定係引誘人啊、落藥啊、好似迷魂香啊咁樣啦。咁你哋行內有冇啲咩黑幕咧？我諗我嘅黑幕係抄襲事件啦，係因為香都有得抄嘅咩？係啦，香味佢就抄唔到，因為全部都係我自己個人技術調配出嚟，有自己嘅配方。但係咧，至於一啲 idea 同埋一啲真實嘅 setting 咧，佢就係可以抄到嘅。譬如話，我上年就係自己首創咗 MBTI 嘅 AI 智能香水機，咁佢就係會分析每個人本身嘅 MBTI，根據你嘅性格去推薦翻相應嘅香味，咁然後咧佢就可以喺部機度撳個掣，咁就會噴香味出嚟。咁至於佢哋抄嘅咧，就 exactly 就係呢一個 concept 啦。佢哋攞咗 MBTI 同埋 AI 嘅呢一個 idea copy 咗，然後去整咗好多部其他嘅香水機，咁就擺咗喺各大商場。咁但係其實咁就佢哋更加方便，更加容易觸及到啦。咁你點樣去應對呢樣嘢啊？我嘅應對方法就係唔回應咯，係啦，因為始終可能係資源問題啦，我都可能冇佢哋嗰個咁多嘅資源去擺咁多部機喺唔同地方，咁甚至真係會有客人去誤會嗰部機係咪我去創立嘅，咁我除咗做澄清之餘，我就冇其他方法可以處理咯。我覺得呢個都好，因為人哋會以為係你噶嘛，同埋你係有一個好嘅 idea，人哋先會去抄你，你就唔使理人哋咯，跟住你繼續做。的確係有 depress 過嘅，即係明明係我自己首創嘅 idea，但係俾人 copy 咗，甚至攞咗去做更加多唔同嘅用途。但係好似你話齋，我真係轉一轉個 concept 就係、咁，即係證明我自己 idea 係 work。咁我係下底潮流先會俾佢哋先會抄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嘅個人技術，我自己喺法國學翻嚟嘅知識，全部都係佢哋 copy 唔到，係啦。咁所以呢個係自己轉翻個心態就會好攰。佢哋永遠只可以 copy 咯。係啦，冇錯。咁兩位啦都創業咗幾年啦，咁有冇啲咩心態或者有冇啲咩意見可以俾我哋嚟緊將來想創業嘅女仔啊？我覺得面對西客或者創業會遇到嘅情況咧，如果嗰一樣人事物係冇令到你更加靚、更加聰明、更加有錢嘅話，其實你係唔需要理佢哋。哇！俾冇嘥心機去俾佢哋。係。咁楠楠咧？我自己嘅創業嘅堅持就係做好自己咯。係啊，好似我頭先講就係，無論面對抄襲事件又好，啲人會攞你嘅品牌同大品牌比較都好，咁只要你做好自己，堅持自己嘅風格咧，欣賞你嘅人自然會吸埋你。咁你做好你嘅風格，人哋會欣賞你嘅香味，欣賞你自己嘅 setting，咁嗰啲客自然會不停去回購同埋成為你嘅忠實客戶。咁其實大家都覺得Girl Boss 呢樣嘢好 fancy 啦。咁其實你哋係日常係點樣安排你哋嘅 schedule 或者點樣？因為大家都會覺得我就係一個女創業家，我中意就我得閒就出嚟嗨下 tea 啊，咁我就揾到錢噶啦。大家都會有錯誤嘅 concept 咯，我覺得。咁你哋其實係點樣去安排你日常嘅 schedule，先可以令到你有一個咁 fancy 嘅
image 俾嗰人咧？因為我自己係 one man brand 嘅，咁所以變咗我自己由調配啦、包裝啦、諗 marketing 啦，或者係selling 啦，全部都我一個人做。咁所以時間管理方面咧係要做得好完美咯。咁但係真時間管理大師係啦，但係我又好貪心喎，因為我自己又好中意跳舞，我有好多自己想做嘅嘢，咁所以變咗就係靠自律嚟到去 run 晒成個 schedule 咯。咁就可能朝早就安排一啲時間，真係專心去做嘢。可能我真係會自己 set 一個目標，譬如我今日係要調好呢隻香味嘅，我今日一定要研究成功嘅。咁我就專心用嗰幾個鐘去做，做完之後咧，我就去做自己想做嘅嘢，譬如話去跳舞啊，去練舞啊咁樣，咁就有個 work-life balance 咯。有冇試過 overrun 跟住令到你我今日真係要 OT，因為你冇 band 啊嘛，我真係要 OT 啦，咁搞到可能之後嘅 schedule 佢變咗啊？有冇呢啲情況？成日都會，所以個人係一定要好 flexible 啊！你要知道，可能我自己都會 set 個 timeline 嘅。可能呢樣嘢今日 in case 真係做唔切啦，咁我就會 set 個 deadline 俾自己。可能今個禮拜呢樣嘢係唔可以再拖噶啦，咁樣。咁但係當嗰樣嘢 delay 嘅時候咧，個人都會好唔開心咯，因為 spare 嘅時間做唔到自己私人嘅嘢，咁就呢個就係創業要承受嘅嘢咯，我覺得。我覺得你話做唔到自己嘅嘢好唔開心嘅時候，就係呢個就係我嘅 priorities，因為我嘅 priorities 唔係返工，即係唔係我嘅洪水治療師啦，係我嘅生活啦，跳舞啦，你都好中意跳舞，所以我就會擺好多時間去學跳舞，去 tennis。我覺得我呢家最後生嘅時候，我應該係將我啲時間去玩，去體驗呢個世界，去旅行。然後我每一日教班可能就係得2-3個鐘。咁當我嘅正職啦變成我嘅 side gigs 嘅時候，咁我變到我教班嘅時候可以好輕鬆，因為我大部分時間我都唔係返緊工，咁就可以令到我又做我洪水治療師嘅時候，我更加輕鬆，啲學生又更加開心，我自己又過到我自己想做嘅生活咯。呢個係我嘅時間管理。即係你好追求 work-life balance，然後你嘅工作又真係可以令到你做到呢樣嘢。我都覺得有啲唔 balance，我即係你嘅 life 就全部都係啦。你個 work 係2-3個鐘，係啊。咁你點樣可以令到你個 work 2-3個鐘，但係又可以maintain到你日常嘅life 係可以我真係去玩去食，我係可以好無後顧之憂去做到呢樣嘢咧？我覺得當時呢個時代係有 KOL 呢樣嘢嘅存在，所以你即係譬如男你跳舞，即係都會有啲 brand 去 sponsor 你啦，因為你依家就係一個跳舞嘅 KOL。我以前都會好抗拒我唔想做 KOL 呢個名好似唔係太好，但係我覺得如果呢一個身份可以令到我揾錢，可以得到我想有嘅資源嘅話，我就係一個 KOL。但係我嘅正職你就係呢5斗米，點要我食啦？我就係一個 slasher，我本身都唔覺得自己係一個 slasher，但係今日呢個節目話我係 slasher，我就係 slasher。可以彈性咁調節自己嘅身係啦份。因為最後我都係我，無論你俾咩嘅標籤我都好。即係最重要你都係做翻自己想做嘅，其實咁 title 一啲都唔重要。咁你哋日常遇到，你哋都一定會遇到，可能有好多，因為你哋都係 KOL 啦，會有好多會有出現一啲 haters 啦、comment 啦。咁你哋會唔會話我受到佢哋影響，會有啲唔開心啊？或者可能甚至乎我會要熄電話要喊咁樣，有冇啲情況？我覺得你要俾一個偶像自己咧，譬如我做 model 呢一行我諗下如果一個 super model 佢受到抨擊嘅時候，佢會點做？或者我係 Dior 嘅話，我可唔可以講品牌名噶？可以啊，冇問題。我係 Chanel 會留咯。好啦，我係 Dior 同 Chanel 嘅話，究竟人哋話你啲袋，譬如 Dior 啦，係換咗新設計師嘅時候，啲人話哇你啲袋設計得咁核突，究竟我係嗰個設計師嘅時候，我會點樣咧？然後我諗咗諗，其實我根本就唔會介意，因為我根本就睇唔到同聽唔到，咁樣我就係咁樣去控制自己，去到聽到一啲尖酸嘅話語嘅時候，我就無視，係一個最高級、最冷靜嘅回應。有冇試過忍唔住啊？佢真係講得好荒謬，我一定要覆佢。有冇試過咧？我冇，我就俾人哋睇下佢有幾荒謬咯。
咁男冇試過？我有試過一個 extreme 啲嘅例子，就係、我喺 Fresh 嗰度咧有 share 過一個古仔啦。咁嗰個係我嘅真實經歷嚟嘅，就係、當我擺市集嘅時候，就好似我頭先話俾你聽，有人走嚟搭訕抄牌。咁我將呢個經歷咧，就佢成日鬧你嘅，佢係想識你。係啦，佢係一個韓仔，咁佢就想借買香水咧嚟到去抄牌咁樣。咁我就將呢個經歷寫咗喺個 Fresh 度。咁就有人咧就將呢件事放大咗啦，咁就話啲港女咧就係俾啲韓仔吸引到咯，跟住下邊咧一律嘅 comment 咧都係話啲韓仔都係會家暴噶咩？你淨係講都有家暴㗎啦。人哋就係會覺得嚇你哋就睇唔起香港男仔咯，但係就覺得人哋韓國男仔好好咯咁一律咧啲 comment 你喺段文有冇寫話我同個韓國男仔一齊組啦？咁咁啊冇，係啦。但係我有話欣賞佢幾有勇氣咯，佢夠膽咁樣當面問你攞電話咁樣。咁跟住呢個 Fresh 嘅 story 咧，就突然間中咗流量密碼啦，就好多人 comment，好多人睇，甚至咧有人將佢擺咗上連登。係啦，咁就甚至上咗連登嘅熱門咁樣咯。咁咧，我嗰陣時第一次經歷呢啲咁嘅嘢啦，我個人係好 panic 嘅，因為我唔係好識點樣處理咁。又好又唔好嘅 comment，你係自己碌連登睇到定係人哋同我講，甚至係好多人 share 係咪？喂，你上咗連登喎咁樣，跟住我即刻 down 翻連登嚟睇咯。跟住係我嗰陣時第一次終於明白嗰啲明星或者 KOL 俾人用言語攻擊係咩感受，因為的而且確係真係會好 depress，甚至會覺得懷疑自己嘅價值，我係咪真係咁差咧？或者係我係咪真係好似你哋講到咁一文不值？咁 cheap 或者係咁點樣咧？咁你會不停去懷疑自己咯。但係好彩就係我身邊有好多好好嘅朋友咯，佢哋就幫你係咁 report report 啦。咁但係佢哋都不停 DM 我，就係話其實根本你個人就唔係佢哋講到咁樣，即係唔需要理呢一啲所謂嘅 haters 或者鍵盤戰士。咁所以喺呢一度我都會想同咁多位女仔或者創業嘅人講，就係當你哋面對抨擊嘅時候咧，唔需要理一啲唔識尊重你嘅人講嘢咯，因為佢哋根本就唔了解你嘅為人，唔知道你個人嘅性格或者你嘅背景，就會無中生有去抨擊你。咁所以當你堅持自己或者係知道自己做緊咩，就已經好足夠咯。好多時候佢哋即係 so called 嘅鍵盤戰士，其實佢都未必真實認識你本人。咁其實佢講嘅嘢其實係冇任何一啲參考價值，除非佢真係針對你啲香味或者你嘅技巧、你嘅心理輔導嘅問題。如果唔係，其實都冇需要去理。咁但係啱到係連登 Fresh，你覺得呢一個平台嘅出現對於你哋嘅創業或者你哋嘅日常嘅情緒，因為其實可能大家都會話Fresh 其實係另外一個連登嘅世界，甚至乎係咁講，係啊，甚至乎係更加大型嘅網暴現場，即係你有用嘅就有用，冇用嘅其實可能真係一層白踩咁樣。咁呢一樣嘢對於你哋嘅情緒或者對於你哋嘅創業路上，你哋自己覺得有冇啲咩幫助，或者甚至乎有冇啲咩影響咧？我覺得呢個喺識人上面好有幫助咯，即係譬如你撳嗰個人個 account 度，你見到佢留過啲咩言噶嘛，咁你就可以見到佢平時都係你一個人，其實佢都係一個咁品行惡劣嘅人嘅時候，其實你都可以唔使理佢啦。即係佢一留一啲 comment 俾你哋就撳咗佢睇佢 reply 過啲咩原來佢本身就有咩人就唔理佢啦。係啦，都有睇開㗎。但係我覺得 Fresh 都幾好咧，就係佢好似變咗一個唔使錢嘅廣告平台咁。有陣時可能做 branding，咁你去 promote 自己嘅嘢咧，就會無端端唔使俾錢都會有啲流量咯。咁其實對於創業嚟講咧，我覺得多啲用 Fresh 都係好嘅。即係其實佢有時啦都可以幫助到你，其實係視乎你點樣用呢一個工具嘅啫。冇錯。咁有冇試過喺上面遇到有好多人係可能喺呢件事上面啦，有啲人會留言comment 係去幫你去同呢一啲 so called 唔係講緊老實說話或者齋抨擊你嘅人去幫你講嘢咧？又甚至我嘅客人會喺下邊留言去攻擊翻嗰啲鍵盤戰士啦，即係起碼我會知道原來我咁多年嘅努力係有人睇到，係有人 support，咁佢哋會企翻喺我嗰邊就係話唔係啊，我覺得呢個人根本就唔係你哋講到咁，或者係
我都 support 咗佢好耐，佢啲香味係真係好好聞咁樣。咁我其實呢啲 positive 嘅 comment 係永遠係大過嗰啲抨擊咯，對我嚟講。好窩心。當你一睇到之後，原來背後係真係有人支持我，甚至乎嗰啲係你真實嘅客嚟嘅喎。冇錯。咁有冇啲咩你哋想 share 俾而家喺創業路上可能遇到好多難關、好多挫折，或者已經好多人抨擊緊佢嘅 sis 聽咧？我覺得 please 值千金，千祈唔好俾任何人好容易咁樣動搖到你嘅平靜。嗱，有冇啲咩特別想分享啊？穩定你自己情緒咯，係 peace，冇錯 peace，其實好重要啊！呢個真係，如果唔係，其實個個一句 comment 都可以影響到你，咁我咪好唔得閒。係啊，即係日常已經好忙 one man brand，跟住又要做埋 marketing，又要教，又要打 tennis 啊，已經好忙，仲要顧埋啲無關痛癢嘅人。好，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一集見，記得睇我哋下一集嘅下一位 girl boss 啊，拜拜。